自媽咪買餸，自己拖車仔。弟弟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做乜嘢啊？你幫媽咪買餸啊？有人喺個度啊！你行咁快，撞到人啊！你幫媽咪買餸啊？你重唔重啊？你睇人喎，你唔好周圍走啊！重唔重啊？你拉住架車仔咁犀利嘅？小心啊！拎住唔會跌啊！唔係咁樣㗎，係啦，拉低啲。媽咪拉好冇啊？媽咪拉好冇啊？望下我，唔好行去水水度啊！多遲啊！行呢度啊！停喺度，停喺度啊！停喺度啊！嗯。睇住啊！睇住。咦？得啦，行得啦。好啦，去買麵包先啦，姐姐。買麵包。你食唔食蛋撻啊？食唔食啊？食蛋撻啊？邊度買蛋撻啊？小心啊！咁你行去買蛋撻嗰度先得㗎。唔喺呢度啊？咁你行去蛋撻嗰度呢度。邊度有蛋撻啊？蛋撻啊！邊度有蛋撻啊？你講啊，唔該一打蛋撻啦。一個定一打啊？買幾多個？要幾多啊？一打。唔該啊。你食唔食菠蘿包啊？呢個蛋撻喺呢度啊嘛。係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咁好啊，你擺低啊。擺餅嘛。哎呦，嗱，蛋撻咯，嗱，姨姨整緊蛋撻俾你食咯，唔該姨姨啊。唔該姨姨。你食唔食菠蘿包啊？要唔要菠蘿包啊？要唔要啊？食唔食菠蘿包啊？要唔要啊？你打開先啊！咁你去睇下有冇菠蘿包？睇下入邊邊度菠蘿包？呢邊？菠蘿包。個蛋撻菠蘿包喺邊度啊？呢係菠蘿包啊！邊度有菠蘿包啊？你睇下呢欄咧。有冇邊度有菠蘿包、腸仔包啊？哦，係喎，腸仔包要唔要啊？好啦，好啦。哎呀！好啦，我哋停一停先啦，好冇？